れ以来連絡を取っていないという意味です。皆さん、紙の辞書を詞の定型か名詞プラス以来ですね。買一杯坐下咯。呢個表面上係一個衣架，其實佢係一個袋嚟嘅，太好笑。成功買到，好開心啊！快啲啊你！再反。
真係好貪心啊！一次過買多2支咖啡，跟住就要晒2個款。但係咧，因為呢啲膠咧，雖然就應該安全，但係我又唔想真係愛你飲咖啡，可以做筆筒啦，或者咧可以放我啲扭蛋。之前咧扭咗一紮公仔，成日咧都驚刮花，唔知點擺好啊！揾啲嘢嚟擺下啦，好似好無聊咁，但係自己睇到又好開心。我真係咁無聊，有時都俾個仔笑喎，真係勁多呢啲無無謂謂嘅嘢。決定揀呢一個，跟住打橫瞓低，擺喺梳化邊，又試改下間屋。呢一個系列幾好，其實佢咧可以自己不斷咁樣組合唔同嘅款，電視櫃又得，書櫃又得，砌台都得。一揼落去就得㗎啦。即係完全唔使螺絲，唔使工具。如果喺呢度嘅話，俾你喺度坐俾你睇嘅。你喺度做咩？你望住我。喂，點解成塊嘅？唔可以鬆手啊！太大力唔會㗎。成地碎。我俾你睇下點解係好似嘅。做啊！即係你唔可以太高，如果唔係你太高，你就頂到咁高。嗯，因為你呢度會叉緊電噶嘛，當你呢度叉緊電啦。即係拉唔出條線出嚟嘅，我驚太重啫。唔會唔會 OK，因為呢嚿嘢本身都你攞下，呢嚿嘢本身都好鬼重嘅。嗯，即係一步半步就冇所謂嘅咁樣咯。係。咁你可能我嗰部再長啲添。係咯，即係可能係咁樣嘅啫。嗯。嗱，如果咁嘅時候，你就推個梳化，得唔得？都差唔多。好犀利啊！你呢個設計，哦，好犀利啊！用個硬幣篤落去，使唔使好大力㗎？好爽啊！個感覺，玩多一粒先。呢個定位使唔使好大力㗎？哦，好爽啊！真係正。好似電器鋪嗰啲 display，呢個出唔出得晒？呢個冇嘢 lock 實就咁冚㗎啦。